補習拋空，愛定係冇？History 咧上次唔合格喎，不如我哋今日溫翻啲重要啲嘅嘢好嘛？阿 Sir，你有冇女朋友啫？下個禮拜咧有測驗，我哋好似不如專心啲啊。其實點解青春期嘅女仔會咁留意男老師呢？嗱，好多少女咧都好想拍拖嘅喎，同埋咧佢哋好想咧對異性有多啲了解，咁佢哋好容易咧會俾老師嘅專業形象啦，或者佢哋熱誠嘅教學態度所吸引，咁啊以為自己咧就愛上咗老師，但係其實咧好多時呢種只係一種仰慕啦，其實未必等於愛㗎。阿 Sir，我呢度有啲問題。喺邊度啊？邊度？呢度咧，我胸係咪唔夠大啊？好似有啲熱啊，我想斟杯水先。係咯，我都覺得好熱啊。女仔咁對老師，真係可以展現最好嘅一面？好多女孩子咧都好想咧親近異性啦，表達自己嘅感覺喎。但係有時咧，我哋都要留意翻點樣保護自己，可能咧會帶俾人哋一啲嘅誤會啦，同埋咧俾人感覺自己係好開放，咁所以我哋都要小心處理。學生哥好溫功課，咪淨係掛住踢波。